好高興今日用電陶爐同大家烹調呢一個豉汁燴倉魚，主要嘅成分就係倉魚啦、蒜蓉醬啦、薑段啦、豉汁啦同埋葱段嘅。咁而家就為大家開始烹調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落油，跟住我哋就可以開爐啦。而家個鑊咧已經係紅㗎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條魚咧就放落去煎，煎好咗兩邊，再同大家介紹條魚咧，因為都好大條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煎好咗一邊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將佢反轉，再煎另外一邊，煎好啦。咁樣呢，差唔多煎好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冚蓋。咁你可以睇下，已經係煎咗一邊㗎啦。咁而家咧就已經係去第二邊，咁條魚咧好大，所以我哋就要一冚個蓋，焗一焗，咁佢就可以咧完全熟㗎啦。用電陶爐咧有咩好處？因為咧用電陶爐咧可以根據呢條魚嘅要烹調嘅時間呢，或者火度呢，就調校嘅。咁而家呢，就可以由2000度再減低少少，去到呢一個200度。咁呢，讓佢慢慢咁樣煎過來。條魚已經差唔多有50%熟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呢，就將料頭放落去。料頭已經放咗落去啦，咁略為煎一煎，加少少糖同埋少少豉油，再加一啲食用嘅水，冚埋個蓋煮一煮。跟住而家呢，就冚埋個蓋，煮佢5分鐘到。而家差唔多燴咗5分鐘，咁條魚都差唔多熟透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上碟。大功告成啦！呢一個豉汁燴倉魚已經煮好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〜